好啦好啦，俾大家睇下咧，AJ 咧中意食啲乜嘢先。AJ 咧就最中意食蟲，差唔多係正餐嚟。其餘咧就係生果啦，奇異果佢唔食嘅。睇下先，等一陣，唔好發癲。睇下你食啲咩先？好唔好食啊？因為有蛋白質啊，所以佢哋多數食蟲。雞肉我都食嘅，不過佢少啲。佢中意食火腿啊、豬肉多過雞肉。生果咯，蘋果啊間唔中，火龍果最中意食，西瓜都得。你睇下雜聲，你睇條友，隻。啲蟲喺雪櫃攞出嚟咧，所以未喐啊。但係咧，你擺多一陣咧，啲蟲就喐㗎啦。呢啲細蟲佢有咩？有啲好大嗰啲蟲咧，佢都食嘅。以前咧，連老鼠啊、蠍子都食，而家養慣咗喺屋企咧，佢條友乜都唔食㗎啦。曱甴、老鼠全部都唔食啊，而家放啊。以前都會幫手捉下。食晒未啊？冇食剩啊？仲有一條，好啦，拜拜。